咦？點解停咗喺度你？哦，嗰架得唔得？架車應該得嘅，個人真啲。但係我睇佢好似玩得幾開心。咪是但啦，你做個示範先啦。如果你冇信心咧，就唔好上眼呀，呢度都算係，但係冇信心咧，擺埋一邊先。你睇下你做咗示範先啦。點冇人收油啊？